情人節啦，先講情人節快樂啦。情人節快樂！咁今晚就係冇為佢㗎啦，咁就演啦。與生相愛，正常好，與生相愛好啲。呢首歌俾人機唔夾子嘅，因為我發覺到咧，我哋彩排嘅時候咧，原來呢一首歌係最難唱嘅一首歌，而咁啱呢一首歌咧係屬於我嘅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咧大家都知我曾經緊張過啦。我都見到啦，有喺我啲 social media 都問會今晚唱真歌嘅。咁即係教自己個機會啦。喺我唱我嘅新歌之前咧，我好快咁樣介紹下呢一首歌先。呢一首歌咧係好貼近我哋而家翻緊工啦，或者喺事業上面拼搏緊嘅即係我話男士啦，所以就男士為主先啦。咁我對音樂就冇分話男定係女嘅。咁如果有女士係都一樣嘅搏緊你哋嘅事業嘅話咧，而啲歌詞你哋覺得係啱聽嘅話咧，都係大家可以聽嘅。係啦，咁呢一首歌嘅嚟源咧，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同而家玩好多朋友啦，好多兄弟啦，嗰個叫鍾楚樂，係今晚都要做。咁鍾楚樂啦，金英啦，連阿希啦，就係張亞東啦，咁就鍾楚樂，我記得佢一講嘅就係：喂，你哋雖然冇聲音，不如唱啲好似左右為難嗰啲咁嘅 feel 嘅歌啊，講下啲係嘛成熟男士返工嗰啲，即係嗰啲辛酸史流血都要滲下。即係大家都知有時即係近少少啦，大家知道有時翻工都要受氣嘅。哇！你翻份都咁好咩？唔使受氣。咁又或者就係話屋企自己嘅丈夫又啦，自己太太又啦，或者個小朋友啦，即係可能你呢啲情況你好正常係想揾個人傾訴嘅。咁我咧就通常咧都係要班啲有啲 friend 啦，係嘛，即係見到做生意啦。咁就我哋咧通常咧都係食飯啦，我哋好健康嘅係食飯咯。咁當食飯嘅時間係會有一啲令人好興奮嘅飲料嘅，係啦。咁其他去打工仔都係點樣啦？譬如去一個酒吧 happy hour，咁就可能休息下又好，或者唞下波又好。咁有陣時咧，通常咧話就話一兩杯嘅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，我係試過講好多次話飲兩杯嘅，點知真係飲咗兩杯嘅，係。咁所以呢首歌就產生咗嘅，就係去講翻一啲係一啲大家聊翻開開心嘅嗰啲兄弟姊妹嗰方面嘅，跟住有時即係去到咗年紀，你下話俾人聽你老公點樣好啊，係點啊啲咁所以就希望大家都呢個係一個新嘅藝人啦，即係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咁呢一度正式同大家介紹呢首歌，呢首歌係叫做《On the Rocks》。
太陽，男人與內內放縱我，像放心跳的愛，我的強壯，你夠膽相信？失去什麼，需要烈火，要發揮你真我，是像雪，像雪紅人海，無謂野蠻。獨自難過。